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日嘅春夏日靚湯推介呢，就係清潤可口、滋陰養顏嘅木瓜雞腳黃金湯啦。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食譜好飲有益，幫到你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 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呢一款湯要煲得好飲嘅話呢，首先我哋就要買一個唔生唔熟嘅紅木瓜先。咁一陣呢，就會同大家講解下點解要買不生不熟噶啦。咁而家嘅木瓜售價就賣緊10蚊一個，18蚊兩個嘅。咁我買一個就夠用噶啦。跟手咧就買埋一啲平價嘅無花果乾。至於呢一種無花果乾同我哋平時用嗰啲比較溏心嘅有乜分別呢？咁我哋一陣再同大家講下啦。咁依家咧就賣緊40蚊一包嘅，咁買一包咧有排用噶啦。到最後咧，我哋就要買埋雞腳啦。咁點解唔去凍肉鋪買雞腳呢？因為只有雞檔咧先至有最新鮮嘅雞腳買得到啊嘛。咁煲出嚟嘅湯咧都會甜1-2倍㗎。咁依家咧就賣緊50蚊一磅嘅，我就買咗10隻，咁就稱起嚟35蚊啦，咁就搞掂啦。咁溫馨提示啦，新鮮雞腳唔係日日都有得買㗎，有買咧就要趁早啦。今集呢一款湯咧，相信最麻煩去處理咧就係呢一啲雞腳啦。大家咧都會覺得佢係比較得人驚啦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就第一時間乜嘢都唔好理，擺埋一邊先。我哋浸咗啲食材先。第一樣要浸嘅食材就係花生，咁呢啲係紅衣嘅花生啦。咁我哋咧第一時間梗係要沖一沖水先浸佢啦。咁同埋點解第一個要浸嘅就先浸佢先咧？因為咧佢越浸先至會越腍，同埋咧佢係比較實淨嘅，所以我哋第一時間梗係浸咗佢先啦。越浸得耐咧，佢就越容易煲。咁樣啦，嗱，咁啊記得咧，我哋浸呢個花生嘅水咧，全部要留翻晒佢噶，因為咧呢啲都係一啲最有營養嘅地方嚟噶。咁浸完之後咧，正常嚟講啲花生咧都會有少少紅色嘅，嗱，所以洗嘅時候洗得乾淨啲，我哋咧就連埋啲水一齊煲。第二樣要浸嘅就係呢啲百合乾啊，咁百合乾咧我哋浸嘅時間咧就唔需要話太長時間嘅，咁啊大概10零分鐘到啦，咁啊去到一個軟身嘅狀態。咁啊同埋啦，呢啲咁嘅百合乾有咩用咧？主要都係要嚟潤下肺啊咁樣，係啊，所以都非常之簡單方便咁啦。咁我哋浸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咧逢係見到有啲黑色嘅嘢咧，記得就批一批佢，即係咧例如係呢啲位置啦，可以嘅話咧，我哋就揾把刀就去批一批佢。浸嘅時間15分鐘到，掂晒㗎啦。跟住要浸洗嘅咧就係呢一隻無花果乾啦。咁其實佢個樣咧咪同我哋平時用啲美國嗰啲比較 juicy 啲一隻咪唔同樣嘅。嗱，咁其實係個製法唔同啦，大家都係無花果乾嚟嘅。OK， 嗱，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冇咁涼啊，屬性冇咁涼之餘咧，佢同埋會係零舍甜咁樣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唔使話浸得太耐，呢啲都係洗佢。浸佢嘅原因咧，唔係話想浸腍佢，係想佢叫做浸下佢有冇啲即係處理嘅時候有冇啲污糟嘢、啲化學嘢啊嗰啲嘢喺裏邊咁樣嘅啫。所以你話佢乾唔乾淨咧，絕對咧應該就冇問題，因為啲化學嘅嘢啦，有曬乾啊、烘乾啊嗰個過程就擔心有啲污糟嘢啊、塵咁樣嘅啫。咁我哋都係浸佢一陣啦，咁就以防萬一，10分鐘左右啦。OK。最後一樣要浸嘅就係呢啲咩嚟咧？正啊！呢一隻咧係曬乾咗嘅螺片啦。咁我哋買螺片嘅時候，最緊要係咩嘢啊？揀一啲老身啲、深黃色啲、厚肉啲嘅。咁睇落去呢啲嘢，喂，好似唔同樣喎，同平時有啲梗係啦。因為呢啲叫做靚啲嘅質素，越係大隻嘅螺片咧，相對嚟講咧係會貴些少。但係其實咧，我都買得好平。嗱，咁我喺呢度買嘅，咁大家自己去睇啦。一陣又話我賣廣告，俾人鬧啊，好奇怪。嗱，咁我40零蚊嘅啫，其實我一買40零蚊照樣稱咧，就66蚊一斤。咁我大概咧裏邊仲有幾塊喺度啊。咁啊，所以有時把握時機咧，見到佢平嘅時候，咪買多些少咯。咁啊，呢啲咁都係應該係呢一年嘅事嚟嘅啫。係啊，所以有啲時候見到平就買多啲啦。同埋呢啲大啲厚啲咧，個螺味咧會厚會出啲啦咁樣樣。咁如果你冇螺片嘅，咪用啲新鮮螺頭啊、急凍螺頭嚟替代，咪甜啲啊。嗱，呢啲咧就有啲咩用咧？梗係滋陰啦，攞嚟。
咁我哋浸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再去散一散呢啲污糟嘢啦。咁浸嘅時間大概都係15分鐘到，最近半個鐘頭到都夠啊！呢啲厚度嘅螺片 ，OK， 嗱咁我哋就浸好晒啲嘢，就可以去切嘢噶咯喎。未切嘢之前，我哋都要將個木瓜去皮啊。咁我哋咧揀木瓜嘅時候咧，最好咧就買一啲青木瓜啦，或者係好似我呢啲半熟嘅瓜。咁啊，越黃嘅瓜咪即係等於越熟咯。咁越熟有啲咩唔好嘅處咧？越係青嘅，即係青木瓜新鮮未熟得透嗰啲咧，就會有一樣嘢咧叫做木瓜素啊。咁木瓜素有咩用咧？其實都係要嚟消腫啊，嗰啲咁嘅嘢嚟嘅，係啊，所以係啲益處啦。咁我哋咧盡可能咧又唔想話佢唔夠甜喎。嗱，生瓜冇咁甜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就會去揀一個半生熟嘅木瓜，一嚟又有翻些少嘅木瓜素，二嚟啲湯水咧又會甜啲咁樣樣咧。嗱，咁我哋刨咗佢先講啦。咁同埋咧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半生熟咧。而家我哋刨到呢個狀態，你見佢咧又唔係話腍到會爛咁，但係你當你一路刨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聞到有木瓜嘅香味出嚟嘅。OK 嗱，所以咧就自己揀啦。加上咧，如果你用熟木瓜咧煲出嚟咧，啲瓜咧就更加容易煲爛咁樣樣啦。係啦，嗱咁啊，自己因翻你想要啲木瓜素多啲，咪青木瓜咯。你想要啲香身啲嘅，有木瓜味香啲啊，咪揀啲全熟嘅黃木瓜咯。OK， 嗱咁啊，刨埋皮先。好啦，刨好晒皮就到咗切瓜嘅時候啦。嗱，大家見到佢係橢圓形嘅，咁一般嚟講啦，橢圓形嘅木瓜咧就應該係乸，咁乸就啲肉咧就會比較鬆身啲，啲果子咧就應該就多啲嘅。咁圓身啲有啲咧就公。嗱，我哋開嚟睇下咩環境喎。咁啊，小心啲啊，因為咧佢都會比較係跣手嘅。嗱，咁啊好明顯啦，橢圓形嘅瓜係零舍多籽嘅。OK， 嗱真係唔係講笑啊，我哋呢啲係啊，圓形嘅多數係公咯，咁啊有啲真係偏向修長啲嘅咪乸咯。不過乸咧佢就話啲肉咧會鬆啲嘅，咁但係我呢啲半生熟咧，所以就冇咁容易會煲爛啦。嗱，咁我哋挖晒啲籽先。咁啲囊咧咪會咁樣有啲絲嘅，啲囊可以嘅話咪留翻低佢咯，因為呢啲囊咧先至係甜嗰啲位嚟。咁我自己覺得啦 ，OK， 嗱咁啊自己因翻住你嘅方法啦。趁住去核嘅時候，我哋就講下木瓜有乜嘢益處啦。咁木瓜咧就含有木瓜酵素，能夠幫助消化、治療腸燥症，對於腸胃潰瘍嘅修復咧都一樣有幫助。而木瓜含有茄紅素，唔單止可以降低患癌嘅風險，對於治療癌症嘅病人咧都有好處，可以幫助到人體對抗致癌嘅自由基啊。咁尤其是係對乳癌患者幫助咧就特別會顯著啲㗎。而木瓜含有嘅維生素 C 同埋茄紅素咧都一樣可以保護到皮膚，所以就起到抗衰老同埋促進傷口愈合嘅效果啦。雖然食療功效好好啊，但係亦都唔係人人都啱食㗎。如果係患有糖尿病、腎病、乳膠過敏症咧，都一樣係唔適宜食用嘅。嚟到切瓜嘅時候，有啲乜嘢技巧咧？嗱，第一個技巧就睇下佢個尾啊，藤尾有冇定，我哋飛咗個定佢先。咁你可以飛得佢靚仔啲嘅，咪打個 V 字咯。一陣咧又俾人哋話你浪費㗎啦。OK， 嗱咁樣好啲啊，冇浪費啊。嗱，第二個技巧係咩咧？咁啊，小心啲啦，唔好俾佢跣到啦。因為咧，佢越係熟嗰啲位咧，即係呢啲位咧，好容易跣到啊。第三樣嘢，我哋要寧願切得大件啲，都好過細件啲。一陣咧煲到爛晒就變咗糖水咁樣樣噶啦。嗱，咁我大概啦一條，即係一開半，開完半之後咧，就大概開到咁大嚿到啦。係啊，咁樣咧就會耐火啲咁啦。咁啊，小心啲。嗱，你見佢啲瓜咧都係好實淨，刨皮又唔使話刨得咁深咯。你覺得佢硬硬地啊，咪飛多些少咯。OK， 咁樣樣切完啲瓜，時間咧就應該啱好噶啦。咁就去到一個叫做偏向硬些少嘅軟身啦。咁我哋隔咗啲水佢，因為咧其實好多人浸完都唔使洗嘅，千祈唔好學啊。因為都話咗，成日都話啲乾品咧曬乾咗之後咧，就一定要揾啲粉啊散一散佢。越係仲係攞嚟曬嘅嘢咧，
都光天白日咁擺喺嗰度喺度擎光啊。咁啊好啲咧就話會有個網咁笠住啦。但係一般嚟講咧，你見啲鹹魚就知啊，啲時候都係攤晒喺度嘅啫，所以係極度危險啊！揾啲山粉去散下佢啦，點樣都要嘅。咁咪食咧都食得安心啲啊嘛，咁咪搞到自己咪同出街咪仲衰過出街啲嘢。終於就到咗最麻煩處理嘅呢隻雞腳啦。其實雞腳好多人都會驚佢啦，因為佢咧就比較係個樣衰啦，因為佢有啲指甲啊、啲皮啊啲咁嘅嘢。嗱，第一時間咧，我哋揾水沖一沖佢先，因為咧佢有啲雞味嘅，特別係我哋呢啲新鮮嘅雞腳咧，煲出嚟嘅湯咧一定會甜啲。如果你揀嘅係急凍啲雞腳咧，就冇呢個效果嘅，所以貴差唔多會成倍嘅貴。嗱，第一時間我哋沖一沖佢，去一去走嗰啲雞錘先。跟住依家個時候咧，擎緊水之際咧，同埋啲雞錘咧已經俾我哋沖咗一轉啦。咁我哋咧就要睇下啲雞腳啦。嗱，千祈唔好淆底。嗱，我哋望到啲黃色嘅嘢咧，即係同我哋洗雞殼一樣，我哋就會把刀仔去刮佢啦，睇下刮唔刮得出。正常嚟講咧，你有啲心機咧就刮得出嘅，咁就叫做基本嘅清潔啦。嗱，跟住咁我哋最緊要咧就係揾翻個大啲嘅兜啊，或者喺側邊咧咁樣開出嚟。其實如果你喺出邊做嘢咧就好忌嘅，附近周圍有冇啲袋啊或者其他食材喺度咧就要小心啲，因為咧你一剪隨時咧有啲粗手粗腳揾把刀去斬佢咧，就會搞到咧啲腳趾啊飛咗去第二啲嘢度，所以咧大家要小心啲。其實最一般嚟講啦，最驚咧啲人都係驚佢啲指甲啊好肉酸啊咁樣樣，所以咧我哋就剪晒佢就會安全啲。至於咧如果我哋剪咗佢有個唔好嘅地方係咩嘢咧？就係你煲出嚟啲湯咧，啲油分啊，會漏咗啲油出嚟嘅咁樣樣啦。呢個就係剪腳趾甲嘅唔好嘅地方。嗱，咁你見我咧會剪得深啲嘅，因為咧我自己見到咧都唔係咁中意，所以我寧願剪多啲，盡可能咧你一路剪呢度咧就盛住佢，唔好搞到啲腳趾甲周圍都係。咁同埋我哋未洗噶嘛。我哋見佢咧有呢啲位咧整得唔好嘅地方咧，即係唔係整得唔好啊，即係冇咁靚呢啲起浸皮起得唔清嘅話咧，我哋就要跟一跟啊，揾手搣啊咁樣樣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要小心啲啊。咁我哋剪晒佢，剪咧就好過用刀去斬，一斬咧啲嘢周圍飛。所以我哋咧就一般嚟講啦，我自己就好憎去斬嘢嘅，即係除非有啲嘢焗住要斬，可能豬骨啊啲嘢先至斬。OK 嗱，咁我哋就去晒呢啲嘢，刮晒啲囊之後，先再去洗佢啦。一邊處理雞腳呢，一邊我哋就講下雞腳有乜嘢功效啦。咁雞腳呢，就含有豐富嘅膠原蛋白，有助改善皮膚，令肌膚維持彈性。更有研究呢，就發現定期攝入呢個膠原蛋白呢，就可以減少橙皮紋。當然唔少得咧，就梗係能夠加快傷口嘅愈合啦，同埋對抗皮膚衰老㗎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少為人知嘅咧就係能夠減輕關節痛、防止骨質疏鬆、控制血糖水平、促進心臟健康等等㗎。同埋唔講都唔知雞腳都咁有益咧。咁所以咧，雞腳除咗係美容佳品之外咧，仲係日常嘅強身食品嚟㗎。得閒要食翻啲啦。好啦，終於咧就刮乾淨晒啲雞腳啦，咁啊即刻咧諗都唔好諗啦，俾翻3-4殼呢啲咁嘅粗鹽落去。咁其實如果你有多餘嘅空間咧，就可以咁樣去兜佢嚟去散佢，因為拍攝問題咧就做唔到。咁我哋咧就揾啲鹽去散佢啦，咁啊 OK 嘅。所以千祈咧我哋食得咧就唔好話怕咗佢啦，因為佢啲雞腳咧。大家都會知道，一嚟以形補形，二嚟咧又啲膠質咧真係非常之咁豐富，所以食得嘅話咧就唔好話驚啦。我哋有啲心機做足呢個過程咧，咁就各方面無論質素啊、乾淨指數啊都非常之好啊。OK 嗱，咁啊洗完過翻水就得㗎啦。要煲啲靚湯，第一時間咧，我哋一定要做足嗰啲衞生嘅處理。咁啊，將佢飛一飛水啦，呢啲咁嘅乾品咧，真係拖一拖佢，咁就更加安全，可以殺一殺嗰啲味道。如果你有啲心機嘅話，落啲酒啊，落啲薑都 OK，冇問題嘅，咁啊更加好啦。
咁啊輕輕拖一拖 OK 啦。跟手少不免咧，雞腳我哋梗係要安全啲啦，咁啊烚佢耐些少，咁啊辟一辟啲雞味。見到啲雞皮收縮晒啦，咁啊同埋都變咗啲顏色啦，我哋先攞起佢。喺凍水嘅時候，我哋就先落翻幾片薑落去，煲住先。水滾起，我哋咧就先將啲木瓜放落去先。咁木瓜記得晾一晾佢啦，因為咧都比較重啊。係啦，咁水量咧呢一度大概係2000到2500水左右啦。係啊，咁啊夠晒味㗎啦。咁我哋跟手咧就倒埋啲花生啦、螺片、雞腳都放晒落去先嗱。所以咧個份量都好問嘅，2000到2500度啦。咁啊去到個頂㗎啦。呢度咪有啲百合乾嘅，咁啲乾品咧，如果你係想食翻呢啲嘅，咁就臨尾多3個字先落去啦。但係你想好似我咁懶啲，攞到佢盡嘅啲效果，倒埋落去啦，唔使煩啊嘛。跟住嗱，呢一個無花果乾嘅好處咧就係唔會酸㗎，同埋唔同我哋平時食開嗰一隻溏心嗰隻啦。嗱咁啊落晒落去。水滾起咧，我哋就由得佢用翻個中火煲佢個半鐘至到2個鐘頭左右啦。又係例牌到15分鐘左右，落翻半茶匙嘅鹽落去調下味。咁呢一煲木瓜雞腳湯咧就大功告成啦。夠鐘我哋開嚟望下啦。哇，好勁喎！熄咗火都嗱，斬咗腳趾嘅湯，咁你會即刻咧見到有一啲嘅油。咁我哋唔好喐佢，我哋避咗啲油佢先。所以有啲時候咧，我哋斬咗腳趾都唔使慌嘅，最緊要就係做多翻啲嘅後期功夫咯，係嘛？一避咗佢冇晒，差好遠噶啦。所以斬唔斬腳趾咧都唔係話大問題啊！嗱，避咗出嚟先。OK， 嗱咁呢啲我唔避住啦，即刻做個效果俾大家睇先。嗱，首先我哋望下啲木瓜、南瓜添。嗱，啲木瓜真係大大嚿啦，原封不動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即係叫半生熟木瓜嘅好處咯。咁你就唔使話煲到爛晒啊，溶爛咁樣。你見我咧逐嚿咧都係咁大嚿，好似金磚咁啊，好靚。嗱，啲湯咧就好靚啦，有啲淺白色啦。咁當然咧就係因為我哋啲雞腳靚啦。咁其實如果你用急凍嘅雞腳咧，相信咧個效果都唔會差得去邊嘅。但係啲雪味啊，或者係啲膠質啊，就差少少咁啦。OK， 咁啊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食譜啦，好正啊，啱晒嗰啲滋補啊、補腳啊咁樣樣。木瓜嘅更加有呢個美容嘅功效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，希望大家中意呢一份食譜啦，拜拜。仲未走咧，當然係明智嘅決定啦。嗱，你見到啲湯咧，而家都已經夠晒白嘅啦嘛。咁如果你想去更加白、更加鮮味嘅咧，不妨加多2茶匙呢個大地魚粉。其實咩牌子都冇所謂，最緊要係真材實料嘅大地魚粉咧。咁佢做出嚟咧會更加白。咁呢一次咧，我冇加到魚粉都咁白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做埋個 test 俾大家睇下。呢一個南瓜真係，唔係呢個木瓜真係正到不得了，成個雪糕咁樣樣。啱我影相嗰陣咧，係輕力一壓佢，嗱我哋試下，一壓落去咧，真係，哇，真係不得了，好鬼正啊！咁另一樣嘢，我哋就睇埋個螺片啦，正唔正啊？我自己見到都好想嗒佢。嗱，咁啊雞腳啦，咁你靚嘅雞腳咧，煲咗出嚟啲火候咪啱好咯，又唔會話溶晒、甩晒皮、甩晒骨咁。咁你就咁攞隻手咧，一摸落去，你見到佢仲有丁咁多咬口，唔係煲到盡嘅，係 very good 咯。好啦，咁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真係中意啦。OK， 好正。最緊要咧，跟翻住個方啦。其實好多時候有啲片尾咧，個片頭已經同埋大家一齊去買埋材料，咁啊希望大家真係做到呢個效果。OK， 嗱，中意呢煲湯記得留言俾我，睇下大家嘅品嚐後嘅感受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。